劇場議事傾，好啦，我哋翻嚟啦，阿 Yoyo 阿招唔好咁反斗，走嚟走去先又翻嚟啦，又翻嚟佢掘住我大佬阿 King，你幫我即係咩叫做回應下啲眼神啦，唔該。佢嘅眼神係好凌厲嘅。頭先我哋喺咪後都傾咗陣偈，導演都無法形容到佢嘅行為係如何評論，所以我哋都繼續訪問其他嘉賓啦。咁我又想問下，其實喺呢個劇入邊咧，頭先我哋上一次講到大家啲演員啊，台前幕後啲愛情觀啦，咁其實你哋Jacqueline， 你哋去同你啲 committee 去傾呢個劇嗰陣時，究竟係咪將自己嘅辛酸苦樂都放埋落去呢個劇入邊嘅咧？我嘅辛酸苦樂係寫唔到去劇度嘅，因為太辛酸啦。我驚啲人睇到喊。其實冇嘅，因為我哋會係反而係參考其他人嘅故事而寫落去嘅。即係都係好真實噶咯。真實㗎，因為其實係有啲朋友嚟睇過我哋排戲嘅時候咧，佢哋嘅 comment 就會係話：哇，好堅啊！你哋個劇。好似即係好似係現實咁睇緊自己嘅朋友嘅故事。參考啲咩人啊？其實啲人你本咩來源？點來源㗎？即係又唔係你哋呢啲 committee，又唔係啲演員啦。咁係點樣嚟嘅？我哋呢啲 committee 比較奇怪，都唔會有呢啲咁正常嘅故事嘅。即係佢哋啲感情好特別嘅。離奇，我哋呢啲故事嚇親人講出嚟。咁你同你先生嘅故事係點樣㗎？好唔好提？唉。一泡煲咁長，喺一個雷電交加嘅晚上，咁樣就離奇同阿威有關嘅，冇關，好彩冇關，我真係同我冇關，絕對同我冇關啊！我以為介紹㗎，大佬明唔明白啊？咩人搭人介紹？阿威咪 speed dating 嗰個 Animal Choice 嗰個咩部長定係嗰個老細咁樣係嘛？其實我哋啲故事係我問緊你先生，你講得故事得，你講故事得，係啦，我先生。其實我哋認識係好普通嘅啫，真係好普通認識，以前做嘢認識嘅。咁我哋嘅故事都比較普通，只係我哋兩個人比較怪。人怪係啦，所以發生嘅事都比較怪。咁應該可能下個劇本咧就係講佢同佢先生嘅。講殺人係嘛 ？OK 嘅。Animal kill，animal die， 有冇人死啊 ？OK 啊 ，OK。咁講翻個古仔啊，咁其實啲劇本或者古仔嘅來源係嚟自邊度啊？其實係嚟自我哋自己周圍揾資料嘅，可能係聽過一啲故事啦，自己朋友身邊嘅經歷啦，又或者係可能睇電視都會有講嘅，係啊。其實你哋有興趣嚟睇，你哋一睇其實就會知，其實啲故事真係隨時隨地會發生喺你哋身上，唔喺你哋身上，都係你哋朋友都總會發生嘅。我哋目的係想大家容易啲去投入個劇。哇！咁如果啲女仔眼淺少少，會唔會睇到會爆喊落淚呢？唔知㗎，你睇下咪知咯。咁我又想問下兩位演員啊，究竟演出嗰陣時，究竟有冇啲咩辛酸事咧？要演啲咁真實，話可能會爆喊嘅情況，定係會好分離咧？成個劇唔會有啲咁嘅情況呢？其實如果計個過程嚟講呢，全個過程對我嚟講都好新鮮嘅。因為我自己本身係第一套舞台劇，係啦，我以為第一次拍拖，唔係都可以咁講，第一次真真正正拍一場拖嘅都叫做真㗎，即係你自己未拍過拖嘅？咪有咁，但係就唔係真正嘅，好騎呢嘅，騎呢，不如係講出嚟嗰啲又係玩死人，不如又講下點樣騎呢法先，即係佢中意你，啲人中意到街，又哇出唔到街，即係又喺可能摸一頂嗰啲啦。Any more than that 嗰啲 friend，OK， 咁講下你個劇先。講即係我自己角色嗰啲嘢。咁阿新其實係同我會好唔同。喺戲入邊佢係一個比較成熟嘅男士嚟嘅。可能喺20零30歲嘅女仔嚟講咧，佢嘅條件已經好優厚。咁佢本身有佢自己公司，有車有樓。咁其實哇未結婚喎。咁可能喺個女仔眼中，我咩都有晒啦，已經即係後半世無憂嗰啲咧。咁但係喺你哋覺得佢係一個條件咁優厚嘅情況嘅時候，會唔會有其他女仔都覺得佢仲未夠咧？可能啊，係啦。咁但係如果對比優仔嚟講，其實我夢寐以求想有呢樣嘢啦，係啦。咁所以你變緊做咗落去嘅時候咧，其實個對比會係幾大，即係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幾大嘅挑戰嚟。其實
幾發達喎，可以做啲咁嘅角色，可以周圍溝女。你發夢有陣時諗唔到一樣嘢，但係而家你現實你即係真係會 try 呢個角色咯。咁你套戲入邊有幾多個女朋友啊？幾多個女朋友？係啊，咁你條件咁優厚啦，咁嗱講真，我相信你都有啲樣啦，係咪先？即係個戲裏邊，我見到你個造型都幾型嘅 OK 嘅係咪？多謝。係啦，咁太客氣啦。阿 Jacqueline 呢個樣，點，滴汗嗰啲咯，正常啦，唔知 OK。咁咧，同埋你又有咩有車有樓有公司係啦。哇，咁應該係你冇多啲女朋友，鑽石王老妹對唔住鑽石王老五係啦，差唔多對唔住自己啦。咁其實你喺套劇裏邊有幾多女朋友啊？一個 only one 係同埋一個老婆。唔係因為本身阿新其實佢自己係唔都好詭異啊個過程，之後話一個同埋一個老婆，然之後就阿新咧，其實本身咧就再嚟咧就可能做其他嘢出嚟嘅。師傅，等阿晴晴爆料先。阿晴晴係好多名噶，我已經招阿 Yoyo 分唔到。阿晴晴其實佢係點樣嘅？一個老婆定係一個女朋友定係一家人？係阿新。阿新佢其實咧，佢就一個女朋友嘅喺套戲入邊。係。咁佢又離咗婚啦。哦。佢有個女啦。係。係咁多嘅啫。哦，即係3個女。嗯。有個老婆，有個女，仲有個女朋友，咪3個女咯。即係奸嘅咯。喂，我冇咁諗嘅喎，OK。咁其實你喺個劇裏邊呢個角色 enjoy 嘅，enjoy OK 嘅。係啦，難得喂，你諗下喎，咁嘅條件你真係，我唔知我之後做唔做到啦，呢個係一個unknown啦。但係而家你就可以 try 喎，點都 enjoy 落去先啦。幾好喎，我都想做呢個角色喎。咁我又想問下阿招、阿 Yoyo、阿晴呢個混合體，三個女結合嘅混合體，有8個人嚟咗我哋。咁我又想問下，你喺角色入邊，即係你套劇入邊嘅角色，咁佢嘅性格同埋佢嘅愛情觀又係啲咩咧？佢嘅性格，哇，嘆晒氣咁喎，語重心長咁講出嚟，我要。好辛酸。其實我覺得咧，佢性格都幾似我嘅。咁即係點咧？觀眾過度活躍同埋玩，都係 animal part 都幾保護式嘅咁。保護色即係會變色嘅，即係保護性定保？講下點保護色先。咁其實佢都好爽快嘅，佢係一個好爽快嘅人嚟嘅。咁佢就可能同你講嘅好多說話都，佢要個答案，要好直接。佢唔係拖泥帶水嘅人嚟嘅，亦都係一個可能都算做知道自己嘅要求喺邊，所以佢就係咯，就咁啦。OK， 咁即係唔會拖泥帶水，好直接，好直接嘅。喂，真係接唔到，因為眼見同埋所講有距離。OK， 我問下導演先，你對得嚟？阿威哥，我想問下你認識嘅阿招、Yoyo 同埋阿晴嘅混合體，其實係咪真係直接爽快嘅人呢？哦，都係直接同爽快嘅。呢個係真嘅。OK， 咁其實佢應該做呢套係冇難度，完全係唔需要你勞氣噶啦，係咪先？淨係呢兩樣嘢似咯。佢個角色叫咩名啊？佢個角色叫阿晴。咁阿招同 Yoyo 同阿晴有咩分別咧？阿招同阿 Yoyo 同阿晴咧，阿招同阿 Yoyo 咧就冇分別嘅。係啦，咁阿招同阿 Yoyo 咧同阿晴咧嘅唯一嘅共同之處就係頭先講嗰兩樣嘢咯。咁有咩唔同啊？同直接有咩唔同咧？唔同嘅就多咯。Number one is 呢個隨和嘅程度啦。仲有呢個好難講添。係啦，各位觀眾，你知道邊個角色隨和啲？角色隨和啲，個演員隨和啲，應該都大家都有分曉啦。講啲秘密俾大家聽。每當阿晴、阿 Yoyo 同埋阿招佢喺個咪前講嘅陣時咧，導演就會喺個咪後度露
啤住阿晴講嘢，呢個係比較特別。點解會不停 O 嘴嘅，會不停 O 嘴嘅。係點解咧？點解會 O 嘴咧？哦，因為頭先亦都提咗啦，就係咧佢點樣形容呢個演員即係點樣形容阿蕉 Yoyo 同埋我唔知佢到底落咗幾多名啦。咁咧佢而家開始啤住我啦，咁但係我唔會驚佢嘅。咁呢個劇啲人都比較特別啊。同埋咧喺個訪問過程裏邊咧，其實咧你會見到阿 Yoyo 同埋阿蕉咧係一路做訪問去擺好多唔同嘅 pose 啊，即係咧有企有坐有踎又瞓又攤又飲水又成，係不斷去做動作嘅。其實呢個係得個把聲嘅就冇，唔係錄唔到啊！所以你唔使做咁多動作，係觀眾冇觀眾，聽眾嘅啫。咁啊，阿威啊，咁其實到呢套戲啦，其實有幾多演員啊？如果 main cast 嘅有6個咯，6個有 side cast 咧，side cast 應該係4個，係4個，即係總共10個演員。冇錯。咁其實六個咧，講6個 main cast 先啦。咁6個 main cast 係咪真係性格都會唔同，好唔同噶？好唔同嘅。咁你會點導咧？其實即係嗱，阿晴同埋阿蕉就會似啦，似地啦。咁阿優仔同埋阿新就完全唔同啦。咁其他演員嘅時候有6個唔同嘅角色，咁其實有6個唔同嘅性格，你會用咩方法令到佢 enroll 入戲咧？其實本身劇本都會出咗6個唔同性格先啦，咁然後再跟翻，即係我自己導戲咧都會跟翻演員佢自己本身嘅一啲特色，咁再去將個 character 去調整嘅。好，咁啊先問下先，優仔有咩特色？優仔有咩特色啊？比較陰柔啲啦，比較斯文啲啦，比較溫柔啲咁樣咯。咁你喺個角色點樣調咧？即係阿新，即係阿優仔做阿新啦。咁阿新本身用啲乜嘢性格就翻阿優仔嗰個陰柔、溫柔嘅性格咧？點調啊？你明唔明我講咩？唔明？唔係講乜？我都問。調轉咗你問啫。調翻即係話同阿新調翻轉。阿優仔即係優仔。點樣即係調整阿新？因為阿新係一個你話會將嗰個角色嘅性格去調整咗少少，去就翻阿優仔啊嘛。咁其實你會點樣調整阿新呢個角色？因為本身嘅阿新係頭先都講會條件比較優厚啲啦，應該自信啲會好係啦，自信啲啦，豪邁啲嘅喎，係咪啊？係啦，就豪邁啲啦。咁但係因為優仔要做啲豪邁啲咧，就會有啲難度啦。咁所以而家咧會唔夠豪啦。而家會調整到一個比較斯文啲嘅阿新出咗嚟嘅，即係官仔骨骨嗰啲感覺嗰啲係咪？係啦，即係斯文啲嗰啲朋友咯嚇。斯文啲嘅朋友，阿 Yoyo 唔知行去邊啊？咁咧其實咁問下啦，阿 Yoyo 同埋阿晴嘅有咩唔同咧？即係話，不如講下阿晴 Yoyo， 撈亂咗啊！嗰個演員嘅 Yoyo， 個演員 Yoyo 咧，咁本身係一個點嘅人咧？你覺得？演員本身係一個好奇怪嘅人啦，好難形容佢嘅性格啦。同唔同意阿 King？ accept 你太客氣啦。咁我都好客氣咁樣講嘅係。咁咧跟住如果阿晴其實係一個比較時代女性啦，即係佢係差唔多30歲啦。咁跟住即係講緊阿晴係啦，差唔多30歲啦。咁其實佢亦都係算高薪厚職啦。咁即係有自己嘅經濟能力可以獨立嘅。咁但係亦都講緊佢已經有幾年冇拍過拖啦。點解咧？因為條件眼角高，所以就一直未拍過拖。咁即係如果要將佢同阿 Yoyo 或者阿蕉去拼埋嘅時候咧，就會等先，我講一句 Mission Impossible 冇可能兩個人嚟嘅，一啲都唔似阿 King。如果 Rebecca 做，我覺得似啲。Rebecca 有冇考慮換角？導演嗰陣時都游說過我做其中一個角色嘅，努力地，但係失敗咗佢。點解唔做啊 Rebecca？係咯，即係30歲時代女性獨立眼角高嗰啲 friend 嚟嘅喎。其實我唔係5年冇拍拖咯。我想講個重點就係咧，喺套劇裏邊阿新同阿晴係一對嘅。哦，咁我明白啦。咁我清楚了解咗件事。係咪好了解定？聽眾唔明白啊喂。就係好匹配咯。唔該晒你。我要咁樣，如果想知多啲，就可以買關子，等佢嚟睇呢個劇啊嘛。唔該晒。但係
Rebecca 唔會出場㗎嘛，又點會知咧？唔係應該咁講嗱，如果想認識 Rebecca 嘅話，嚟睇劇睇完套劇，我介紹 Rebecca 俾你哋識。嗱，大家聽清楚啦，即係個千年女王點樣？不過唔緊要，大家可以落訂先，因為咧你睇翻相都得嘅，我哋會將相擺翻落我哋劇團嗰個 Facebook 同網頁嗰度嘅。咁講翻阿晴同埋阿 Yoyo 先，喂，兩個唔同人嚟喎，咁其實點樣搞法？其實首先要佢自己揾個共通點先啦，即係到底兩個有啲咩共通點咧？其實會有嘅，頭先佢都講咗爽快啦，就係嗰兩個，係啦，就係嗰兩個共通點啦。咁對於演員嚟講，即係我而家都會將阿晴係會有少少調教嘅，即係佢會可能佢飲醉酒嘅時候係會好細路女嘅。哦，咁就似啦，好似添啊！好啦，不如咁啦，時間差唔多啦，不如俾啲時間你講下嚟緊呢個演出喺幾時、邊屈得、邊度做先？呢套劇嚟緊就會喺11月24至25號啦，咁地點就係新蒲崗同樓 Dynamic 嘅黑盒劇場。咁啊會有3場嘅，24號就會係夜晚8點，25號嘅話就會係下晝3點同埋夜晚8點鐘，票價係110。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上我哋 Facebook， 咁就可以聯絡我係 Jacqueline， 咁可以幫大家留飛嘅。幾時開始賣得飛啦？賣緊啊！賣緊啊！咁快啲趁手啦！快啲啦！同埋其實你係最想邊一啲類型嘅觀眾同埋人係進入呢個劇場去感受嗰個 speed dating 啊，同埋個速配嘅氣氛呢？其實係想單身嘅人嚟。即係拍緊拖啲唔好嚟啦。唔係拍拖嘅梗係夠好啦，冇得嚟啊！分手，分開嚟，嗰日分手。係啊，其實係冇所謂㗎，任何年齡嘅人都可以嚟睇嘅。飛係咁講啊，大佬，倒自己米咩？單身嚟，一家大細都 OK 嘅，冇問題。不過家長要指導下啲小朋友。點解咧？入邊有啲即係不當情節，有啲成人情節。例如咧，你嚟睇就知㗎啦。哦。啲人成日賣關子喺個節目度好衰啊！不如咁啦，嗱俾Rebecca 其實時間少，不過咧俾Rebecca 負責服裝嘅，不如你好簡單用你嘅服裝嘅角度喺呢套戲有咩值得咁睇先？值得睇先用服裝喎，即係你有冇啲服裝係好睇啊？有咩特別啊？咁樣咧？Jacqueline 做咗啲跌膊嘅動作。諗服裝嘅時候咧，喺度同導演傾嘅時候咧，其實都因為知道呢一個婚姻介紹所係一啲快餐嘅形式，咁其實真實社會應該係冇呢樣嘢嘅，咁我哋就會有啲偏向唔係一啲街頭服裝，即係可能係街頭得嚟會有少少誇張啊，咁但係又唔會有朵花喺個頭度咁誇張嘅，咁有少少同一個通，咁但係其實慢慢你會知道去到完咗呢套 show 最後嗰場嘅時候，你會知道慢慢啲衫係會轉咗另外一個通，即係可能會因住嗰啲演員嘅心態嘅轉變而去轉咯啲服裝。哇！好想睇喎而家，好想睇喎，應該好多換衫嘅，換衫場面喎，即係成日換衫都幾好睇喎。OK 喎，咁不如真係一齊去睇下咯。就嗰日啦。OK，不如咁啦，嗱，好快而家每一個導演、演員、監製服裝都好，都用一句説話呼籲我哋各位聽眾嚟睇呢個 Any More Choice 啊！OK，導演開始。呢個快餐嘅速配係應該一個新鮮嘅體驗嚟㗎，大家嚟睇啦。嚟睇會識到你嘅另一半嘅。好抵啊！呢個嚟睇應該會係更了解你另一半嘅。喂，Yoyo 過翻嚟先。優仔可以講。有陣時你想象中嘅條件，你認為係啱嘅，未必就係最適合你自己嘅。同埋會知道自己想點。非常之好。如果係點歌嘅話，我就會點林子祥嘅《最愛是誰》。OK， 咁咧好先好多謝各位Any More Choice 嘅成員啦，我哋俾掌聲佢哋先啦。哇 ，thank you 你哋今日好開心同我哋一齊分享呢啲事啦。咁我哋記住啦，咁咧嚟緊24號係咪？就開始做噶啦。咁記住嚟睇下 Any More Choice 點喺劇場做 speed dating 咯，阿 King。所以大家切勿
唔好錯過啊！快啲踴躍去買飛啊！係喎，你哋張飛係每一場有幾多個位㗎？我哋每一場有60。哇！得60個位，即係120張飛，大家快啲買飛啦！頭場去咗一半㗎啦。哇，去一半㗎嘛，仲要。咁如果你真係想嚟劇場阿識阿 Rebecca 嘅話咧，咁就記住快啲買飛啦。OK，咁我不如一齊同各位聽眾朋友講拜拜啦！好，1、2、3，拜拜。